哦，係心呢個範疇喎。頭先我講咗啦，中醫講個心係一個範疇，唔係一個器官。當然係包括埋呢個器官。會唔會講得好深？我想問咧，即係中醫係雲芝啊！我聽人講啊，聽啲一啲癌症嘅人講，有啲人話有幫助，有啲人話冇幫助。我自己本身冇用嚇。可愛嘅最重要。因為西醫都係一份嘅。嗱，因為其實雲芝佢你諗下，雲芝其實冇佢係單一嘅藥物啊嘛。單一嘅藥物點可以醫晒所有嘅癌？頭先我哋講咗啦，唔同嘅癌就要揾翻去心肝脾肺腎，邊一個範疇虛咗啊嘛？邊一個經脈屈咗啊嘛？唔同範疇、唔同經脈嘅鬱結都用唔同嘅藥啦。你諗下，頭先我講啦，軟癌係用牡蠣，肝癌係用鐵甲、丙仁嘅接半路，係咪啊？唔同經脈用唔同嘅藥，唔同範疇用唔同嘅藥。咁雲芝咧嗰一味藥點可以醫晒所有癌？進步都要講究分開心肝脾肺腎。頭先你講過咧，你邊度去到先？冇一個咁嘅資料顯示，或者係可以提升心呢個範疇啲。我想問咧，即係中醫講求嗰個衣食同源咁啊，咁頭先都講到話啲食材其實都有啲醫療嘅作用，咁會唔會就話咧，即係啲有啲嘢就唔係啲好重嘅人，咁就可能先諗咗啲食材嗰方面可以去幫助嗰個病，然之後先諗話。搞好啦，當然啦。或者我少少補充啦，咁就關於我個小嘅時候嗰幾本身，我個人咧，我自己本身咧，即係之前都有問過，但我都係唔做，因為西醫一定要關呢個事情，咁我都係唔做。咁我自己個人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其實我成家都中意睇電影，都係睇咗，我會耐唔耐就我啲細廠都會睇，即係耐唔耐就俾中醫睇，因為佢哋專業。我哋聽咗有時咧，乜嘢講咩嘢，你就走去買嗰啲就嚟食，其實唔係。我覺得你哋一定要靠自己人自己，即係嗰啲要留，一定係耐唔耐定期補脈咧，俾一啲專家專業嘅人咧，去幫我哋調理個身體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責任。咁另外咧，我點解我哋欣賞時，因為我睇到啲書，咁我又好有自己嘅睇法，即係出邊咧，佢有好多人。因為啲人會問到好多問題，咁你裏邊有好多嗰啲偏方啊、唔偏方，係佢自己個人嘅中意，咩可以睇？如果你哋有需要嘅，咁就可以揾到落嘅時候，查到晒資料。咁我哋或者仲有冇人想問嘢咧？想問多個問題就係，如果其實中醫咧打脈，可唔可以打到癌症嘅病人？佢會把你身體呢一度虛咗，呢一度有鬱結，咁而係話俾你聽，你高度懷疑有癌症，建議你去所有檢查。